Hello，大家好，我係西利妹，前香港資深媒體人，現跨領域藝術家、暨策展人。咁我移居咗嚟台灣咧，都3年幾啦，咁啊梗係好開心快活啦，仲使講嘅。咁與此同時咧，都遇見好多優秀嘅人類。咁我就同我老闆講話，我想開個節目咧，同呢啲優秀嘅人類聊聊天，這樣子。咁啊，老闆就話 Brilliant idea。我老闆係邊個？我老闆咪就係我咯，你見啲 channel 啊，咁啲嘢 social 全部都我嚟喎。You are welcome。喺我身邊呢一位優秀嘅人類咧，就係黃天天小姐，你好。你好。佢有一個別號嘅，就係呢個香港嘅航空界一姐，一姐。點解咧？佢咧就係香港咧第一架私人飛機嘅第一位空姐，對不對？對的。好勁啊！收嚟，啲人才都喺晒台灣咯，真係啊！咁天天我想問下，當時你有咩窿路，點樣可以入到呢一行做呢個雙一姐咧？即係第一架私人飛機嘅第一位空姐咧？冇啊！嗰陣時都係睇報紙請人嘅啫，嗰陣時咁就睇報紙咯，好細段嘅啫，即係咁呆嘅啫，咁就 apply 咯，就係咁樣咯。咁其實係咪應該咁講咧？喺呢個私人飛機空姐之前，你已經係航空公司嘅空姐，我就唔好話唔係話由另一行轉，突然間一轉就轉去第一架私人飛機。OK。因為嗰陣時係飛1985年開始咧，就飛一間紅白航空公司啦。咁係由1985年飛到2000年，走嗰陣時咧，飛80個鐘都會揾4萬幾蚊港紙一個月。哇！80年代4萬幾，買到成街嘅咯，笑真係啊！咁但係咧，佢有錢人一定係要30幾歲就要退休喎。係㗎，而家咧咩啊？我係去英航啊，搭英航啊，嗰啲空姐係70歲喎，去賺債。嗰陣時係唔同㗎，嗰陣時你又唔可以生仔啦，生仔又唔得啦。係㗎，做明星咁嘅。咁跟住咧就後尾就冇辦法啦，一定要退休。咁就好彩魚翅公司唔嫌我老。咁我就即係其實都係30幾歲啫，係嘛？38咯，係啊。我都未夠成。但係你知唔知我魚翅公司啲同學冚唪唥都係18、22嘅咋？咁係。如果係咁，你即係生得佢哋出咁界啦，即係咁講。咁跟住喺嗰度做到好辛苦啊，差唔多係佢係hourly rate 咁計嘅，就差唔多係我飛80個鐘得8000蚊咯。我講緊2000年喎，2000年，哇，好少喎，好少喎，好少喎。咁所以就搏一搏啦，咁就去。嗰陣時啲同學仔都話：你咁大膽嘅，咁去試，你唔驚係詐騙噶嘛？因為你就係講緊係睇到一個報紙嘅廣告啫。但係好彩係願意去試喎，因為咧原來嗰個老闆咧係有份投資。股東啦，some of 就係呢個魚翅集團嘅老闆，佢話如果你冇入過呢間公司，我哋係唔會請你嘅。我諗佢都好整定我，即係又整定你。整定之前已經係呢一行啦，咁跟住係嫌你老啦，其實係唔老咯，30幾歲大佬而家壯年嚟㗎。跟住就睇到個報紙啦，咁入咗行啦咁樣。咁我想問下當時嘅所謂香港第一架私人飛機咧，咁啲客路係咩嚟嘅？即係我好遙遠啊對我嚟講。我老闆係我哋間公司可以嚟香港，都係多謝呢位老闆。多謝老闆，多謝老闆，多謝老闆。佢就係好中意飛機，佢係真係一個好有品味嘅人啊！大家估下係邊個啦嚇？估中有咩先？咁估中啊，開心咯！攞屋企啲古董出嚟。好啊，免費送俾大家。佢係真係我哋公司開得成都係多謝佢咯。但係我哋公司係瑞士公司嚟嘅。咁所以就佢係買咗第一架Global Express 啦。Global Express 係即係佢係勞斯萊斯引擎嘅，好大架，好靚嘅。哇！飛機入邊啲杯杯碟碟、刀叉叉，圍起嚟都200-300萬港紙。哇！講緊。果然係私人飛機啊！嗰啲嘢好貴啲啊！佢係第一代私人飛機，係絕對唔同咯。因為跟住之後嗰啲就冇咁，永遠都係嘅第一。所以點解要訪問你啊？你第二我都唔訪問啦。真係㗎，第一係好重要嘅，冇人會記得第二嗰個㗎嘛。唔係，跟住之後嗰啲客已經唔同晒路啦。即係譬如人字拖鞋係 OK 啊，但係我呢個老闆唔係㗎，佢一定係要着嗰啲真皮嗰啲，好似拖鞋，好似鞋咁嗰啲咯。
即係嗰啲家居休閒鞋啊嘛。係啊，你全皮有講到真皮，牌子啊嗰啲咯，即係譬如啲皮啊，全部都好靚㗎，所以佢係好有 taste 咯。咁作為香港咧首位呢個私人客機空姐，即係一姐咁樣啦。咁喺呢個崗位上邊，你咁多年嘅經歷，有啲乜嘢嘅挑戰咧？遇過嘅最大嘅挑戰就都有㗎，即係有點會唔會飛到上空已經又要面對啲有錢佬？有錢佬係咪好煩㗎？唔係真係好有錢嗰啲，即係譬如屋企係出身自名門嗰啲咧，係真係好有品味嗰啲咧，係好容易嘅。同埋我發現一樣嘢咧，就係有錢佬咧，永遠都唔會食剩嘢嘅，全部佢會覺得浪費。但係咧就佢哋係有要求咯，一定係有，即係唔可以話。譬如好似有陣時就嚟 take off，佢話要飲咖啡，咁我哋都會俾佢嘅。其實就 suppose 唔得嘅，因為會練辣親咯，倒瀉嘅時候擺喺紙杯，佢就會鬧我噶啦。佢做咩要用紙？冇卡士係咪？所以即係有啲挑戰性嘅，就係譬如最挑戰就係譬如我老闆借啲飛機俾人用咯，咁借俾人用就麻煩啦。我試過咧，我問咗問題先，天天借俾人用嘅意思，咁你哋都要喺入邊，佢唔係淨係俾架飛機嘛，即係譬如機師啦、空姐都要，因為我係 package 嘛。我係跟呢架飛機嘅，咁training 係呢架飛機，咁所以一定係要跟呢一班客咯。咁就所以如果係借俾人就有少少麻煩，因為有陣時有啲客要食煙啊，咁食完煙咧個飛機就好臭嘅，咁我老闆就唔中意。咁有一次我老闆都 on board，咁有個客就攞咗啲雪茄出嚟，咁咧我老闆已經俾個眼色我啦，即係你睇下你點樣去叫佢唔好食。咁我就走埋去我你聞下嘅啫，係咪啊？咁佢以睇為真喎。係啊，咁收翻埋咯。咁但係有啲咧就好離譜，有啲會偷偷地去後邊廁所食。咁我就解釋俾佢聽，我後邊冚唪唥都係啲油缸嚟嘅，即係爆炸咯，會火燭啊咁樣咯。同埋我會被炒魷魚啊，我咁佢就有好多都會聽你講唔食咯。咁佢哋唔食煙就飲可樂咯。咁我 OK，即係指個人。係啊，朱古力可樂咯。到後期我轉咗另外一個公司，咁跟咗老闆都係去另外一個公司，咁但係咧就有做 charter 嘅 charter flight。charter 係咩意思 ？charter flight 係咩？即係租機，租機俾人飛。咁就租咗個機俾人飛，但係咧呢個客原本佢係要租一架細啲嘅飛機，咁但係個空姐俾佢投訴，因為咧飛機，譬如飛機喺度 take off taxi 緊啦。咁佢就要問佢有冇 skim milk， 我要飲咖啡。咁個空姐話冇喎，咁話。咁佢話你冇 skim milk， 咁你我呢班機唔俾錢㗎啦。嚇，係。中間我有冇 miss 咗啲咩？即係冇 skim milk 就可以唔俾錢 ，OK 喎。咁即係我去 Starbucks 都可以話你冇 skim milk，我唔俾錢。係啊。咁跟住咧，佢咪嗱臨。機長咪要轉翻架機拍翻入香港嗰個。真係，佢真係話唔俾啦，就真係要接。但係我哋每次開門閂門，即係拍翻埋。嗰都係咩？都係200萬咁樣。貴。係啊，好貴啊！所以咁邊個俾啊？冇辦法啊！咁如果你直情係我飛咗百幾萬去一笪地方百幾萬嘅話，咁百幾萬佢唔俾，咁你點啊？係咯，點啊？因為已經超過咗小額錢債，所以要揾律師係咪？一定係要翻去咁啊，去問隔離啲飛機有冇牛奶借咁樣咯。即係唔折返就係要借奶。係啊，佢翻去機場攞咁樣。係，哇，係啊，唔講真係唔知有呢啲咁鬼死呢嗱最難屎忽鬼，好屎忽鬼。最難做嗰啲客就係公司俾錢坐嘅客咯。OK，即係呢啲係一班人係做嘢嗰啲咯，佢哋就會好多要求嘅。係。咁跟住佢哋就再租啦，咁就話唔坐呢架機，話覺得架機舊又細。跟住就公司就問我老闆可唔可以借你架機，咁我個老闆話好啊，咁啊借俾你哋用啦咁樣咯。即係又係用借，咁係真係唔係租？charter 嘅。OK，即係都有錢收翻嘅。係 OK。咁但係就好大鑊啦。係，哎呀，好想聽，見到你咁樣就知有嘢聽。咁佢即係咧，我哋仲要去啲好奇怪嘅地方，去伊朗啊，去嗰啲好落後嘅地方，跟住咧就
佢要睇唔知睇邊出戲喎，咁我就冇喎。咁你我以為，sorry，我以為佢要飛去伊朗睇一出戲，原來喺機上喺機嗰度。咁嗰陣時係有限公司，冇咁多呢啲戲，因為我哋架機唔係 suppose 做冇諗住會 charter 噶嘛，啲戲都係我老闆自己帶上嚟噶嘛。咁跟住佢就唔啱啦，因為佢係鬼佬嚟嘅。咁跟住就佢話你去到嗰度幫我買啦。咁點知第日去到咧就去到伊朗，你意思係？係。佢直情係唔知嗰夜晚係唔俾你出街，出邊係有晒守衛啊，又有啲欄杆攔住。咁佢真係第日問我你買啲乜嘢？哦，對唔住啊，真係冇喎。我話咧出唔到去，宵禁我好危險。咁好唔高興，我好驚佢話唔俾錢咯。係啊，最驚係咁。跟住後尾就嘈鬧下都算啦。好彩下個 station 就有啦，就買到。咁都大鑊，都幾多呢啲濕碎，但係有 major 嘅嘢喎。係啊，咁點咧？佢落咗機咧，佢未睇完出戲啊，咁佢唔走啊，咁要停喺度俾佢睇定飛多轉咧？請問咧？咁你想點？向我睇埋先走，撐幾耐啊？唔緊要，半個鐘咯。不如咁啦。我話咧，你如果要留喺度睇半個鐘，我諗又要收你幾廿萬港紙㗎啦。我話拍喺度好耐，跟住我話不如咁啦，你攞咗隻 DVD 翻去。係咯，我差好遠喎，幾廿蚊同埋幾廿萬。OK，咁樣就攞翻去睇咯。都幾多呢啲橋撩好多橋撩客嘅。你知唔知我有而家嘅年輕人嗰啲潮語好鉗啊，係好鉗。你知唔知我有個同事仲誇張啊？佢係嗰個客叫小李飛刀客，佢自己做過空姐喎，即係做個客啊。係啊，但係佢對啲空姐，佢係做佢係新加坡人嚟嘅，咁佢係做某間航空公司嘅空姐啦，咁就係都係最後嫁咗俾一個有錢人，就買一架飛機啦咁樣，咁就譬如個空姐就係慢咗少少啫，佢就發脾氣啦，咁咧追咗好多次，快啲咁，跟住個空姐都好趕啦，咁佢都係唔滿意，就一嘢飛刀飛落去度。即係小李飛刀喎。係嗰個刀係唔係膠刀嚟嘅喎？水果刀水果刀都嚟嘅喎。跟住佢好彩。可唔可以告佢㗎？我咪同佢講啊，你俾佢飛中你飛中你咧，你就成世都俾佢養啦。係喎，係咪先？即係水果都唔會有咩嘅花面啦。可以唔中面嘅啫，中下手咯。係咯，擋一擋咁樣咯。跟住就話永遠唔喐得啦，係咪先啦？跟住仲要係咧，佢個先生咧係好中意飲酒，但係每次咧都飲到好醉嘅。咁就即係講緊阿小李飛刀個老公，係啦，咁就嘔咯喎，咁嘔咧，咁個空姐就嗱臨去戴手襪預備去清理啦，唔俾戴手套啊，點解？馬上執，叫佢馬上執。佢有啲虐待狂。咁個空姐話：咁我都要攞啲布啊。係咯，點啊咁執啊？係啊，即係其實佢虐待咯。係啊，有啲客係會係咁樣嘅，但係最唔明白係佢自己係本身係空姐嚟㗎。佢應該受嗰啲 trauma 係咪咧？唔知喎。我真係唔知喎。反而就係越係嗰行就越恰翻嗰行喎。係啊。咁終於你個朋友係頂咗幾耐先？冇啊，後尾翻到去咗外國嘅架機，咁就問佢今日個客冇鬧你啊咁話啦，咁佢就話有仲飛刀，咁跟住佢話有冇傷啊？佢話冇傷，跟住就馬上換 crew 咯，即係話唔好再做落去咯，同換咗佢咯。哇，其實都唔係話大家覺得做空姐好風光啊！如果遇着呢啲，我意思係。仲要係私人飛機廳好似好高級啦，原來反而仲更多呢啲生命危險嘅嘢。因為其實我哋好似一個 butler 咁樣嘅啫，即係覺得你唔管家係啦，管家除咗識 safety 啊，要解決佢嘅問題，係啊，咁要解決佢嘅情緒，係啊，即係你要快得嚟又唔好俾佢睇到你流汗，好緊張，好難做，即係咧永遠都要笑到閂門為止，即係前面
個 kitchen 個門閂咗，都唔可以俾到見到你喊啊咁樣咯，係啊，即係唔係人哋想像有，當然有好有風光嘅時候啦，有，亦都有好多。咁基本上好個客係比唔好個客係多嘅。哦，咁聽落都安樂啲。係啊，係啊。咁啊，天天聽你咁講咧，咁其實我想問下，做一個私人飛機嘅空姐，最重要嘅技能，你頭先講其實好多技能啦已經，但係如果俾你揀一個最重要嘅技能係邊一樣咧？最重要啊，執生咯，即係要執生咯，係啊。有啲客係會唔理你，即係有啲客係唔中意你，好似有啲女仔會好緊張，成日都會盯住個客，咁個客就會同我投訴，佢話：麻煩你幫我換咗人啦，因為我覺得好緊張，佢淨係對住我好緊張，我已經做嘢好緊張，佢話可唔可以換一個唔好即係超啲嘅，即係唔好咁緊張啊！你講呢個情況嘅時候，因為你已經係高級㗎啦，係啦，咁所以就係同你投訴啊，就係揾你啊咁樣。咁其實個壓力都好大喎，反而做細嘅好似冇咁多壓力。嗰陣時好舒服㗎。我第一個老闆咧，一年我以前一個月飛80個鐘，但係我第一個老闆我一年先飛60個鐘。哇，差好遠啊！我每個月都係飛一班短機，有陣時好舒服喎，都唔使飛。係啊，好舒服。咁但係嗰個出糧就係月薪咁樣。月薪。咁所以其實 overall 係即係一定叫做穩定，加埋呢個薪酬上面係好過做一般航空嘅普通嘅空姐。好多，譬如因為我哋呢行係唔同 commercial 嘅，即係我哋都要抹飛機啊，或者係入邊飛機嘅飲食，我哋都要負責嘅。咁跟住就好多嘢拎到好似咕喱咁樣嘅。咁跟住好難想像，因為我哋成個空姐就係一個篋仔拖住咁樣，哇抹飛機，高踭鞋咁樣，中踭鞋咁樣。commercial 哇，抹飛機好難想像㗎，飛機咁大，我個畫面而家係得你一條友喺外邊咧，喺入邊抹咯，抹到一身，仲要抹啲刀叉散都幾多嘢㗎，因為你見到嘅嘢都要係你管㗎嘛。好多嘢㗎，係啊，最辛苦就係去國內啦，因為嗰陣時飛機係好少有私人飛機㗎嘛。係啊，咁咧你一入到去咧就要諗定辦法點樣擋啲人上嚟啦，因為好多啲海關人員詐帝話要上嚟檢查，其實佢唔係去上嚟影相啊。哦，即係打卡係啊。咁我就一定要俾啲鞋套佢哋着。係。咁有陣時影到仲要影埋老闆添，咁你又要幫老闆擋。直頭呢個位係保鏢添喎，加埋你直頭。係啊，係秘書、保鏢、管家、清潔總監。哇，聽落都唔係幾少嘢做喎。因為佢哋上嚟影相，咁你咪公開晒入邊。係。跟住同埋佢哋嗰陣時，國內啲好大塵啊，啲腳嗰啲好多泥啊，咁樣你踩上嚟，你又再買一次，我又要吸嘅喎。係。咁所以好多嘢要應付咯。咁同埋最勞氣就係訂 catering 啊，即係譬如有陣時我老闆想食雪糕，咁啊記得喺某個 port 又係國內啦，咁佢送啲雪糕上嚟，咁我一定會查嘅。咁打開，咦，溶晒，我溶晒，點食啊？有溶晒唔食得會肚屙。佢同我講，佢話你雪翻佢咩？唔得㗎，千祈唔好啊，會肚屙㗎。嚇唔得喎。係啊，即係嗰陣時係冇乜有華人有私人飛機，所以我哋嗰個困境係好，即係做 catering 嗰個困難係有咯。咁喺你呢個私人飛機飛行嘅生涯入邊咧，最驚險嘅一次又係咩咧？咁啊去邊做乜咧？點解咧？哦，驚險啊！即係如果驚險就係即係有冇接近死亡嘅經驗咧？有，因為你飛得多就會有多，即係咯，有幾次添。哇，係啊，都幾大命嘅天天。係啊，有好多後福啊佢。係啊，有一次咧好笑嘅就又係借架飛機俾人啦，咁就唔係收錢嘅，係真係借啦。借俾一啲皇室嘅人員啦。我正想，本來我頭先想插咗話，可唔可以借下俾我？原來要皇室。點知咧飛下咧，我哋 suppose 係要喺某一個地方度 landing 嘅，咁點知咧機長同我講，佢話我哋而家要 divert 啦。我話點解啊？聽呢啲有啲驚。佢話因為我哋個指示器咧顯示出嚟，我哋個機轆出唔到嚟啊！哦，可能出得一半。咁我話嚇，咁點啊？佢話我哋要轉飛第二個 port landing。咁我咁都會係啊，都係出唔到嚟㗎個轆。係咯。
佢話，但係 at least 佢話嗰個 runway 長啲 OK 佢可以慢慢明線咯，唔使就唔使擦。係啊咁樣。咦，我都識揸飛機喎。跟住 landing 我話俾啲皇室人員聽啦，咁佢哋就當然佢哋已經換晒啲皇室嘅衫，好靚咁坐喺度預備 landing 俾人影相，咁都冇辦法啦。係啊，生死時刻嚟。即係準備 emergency 咯。即係 emergency，即係咪我哋睇戲嗰啲要咩 embrace 咩？即係預備可能要撞。即係要話俾佢聽啲嘢喺邊啊咁樣咯，just in case 真係有咩嘢就咁佢哋咯。佢哋有冇 panic 啊？佢哋果然就係見過大風大浪。好 calm 啊！佢哋又帶晒啲保鏢啊，都冇乜嘢。咁好啦，呢個係第一個 emergency landing case 啦。咁第二個 landing case 咧都好好笑。第二個 landing case，飛機漏油，呢個應該係我第二個老闆啦。咁我第二個老闆好勤力嘅，佢係 business trip 多，唔係玩嘅。咁 business trip 嗰啲人咧就會係好 nervous 嘅，緊張做嘢嘅。咁就冇之前啲老闆咁 relax 嘅，咁佢咧就飛機漏油，但係佢好 relax 啊。話俾佢聽，老闆啊，飛機而家要大 work 啊，因為我哋漏油，我哋唔可以繼續飛，即係要 make 個 landing 啊。咁話係啊，咁你快啲同我 booking 睇下有邊間航空公司，我要趕住去 meeting 啊。即係都仲係諗住轉機咁啊。都要諗住係 land 到嘅，會 land 到就諗住係冇事嘅。咁咧就諗住。我想問啊，你咁樣講係咪即係個漏油情況係可大可小嘅咧？即係可以係炒機，即係可以係都少少有危險嘅。即係如果萬一你係估啲樓有，你估唔到佢漏咗幾多㗎嘛？咁你真係要快啲揾笪地方。一係就冇油，一係就可能會引爆咁之類咁樣。但係你老闆就係，我唔好講咁多，漏油你漏飽佢，我要轉機 booking 飛機我要開會。可能佢係 trauma 大得滯咧，令佢shift 咗個 attention 啊。不過佢係好中意做嘢嗰啲人。仲有一次都好恐怖嘅，但係就我知道之後知道嗰陣時已經係都冇乜時間，好驚啦。因為咧，我上去 copy 話俾我聽，叫我望下個玻璃咯，原來裂咗啊！喺邊即係 captain 個位。跟住我咁點算？係咯，點算啊？裂咗爆喎，點話冇嘢，佢入邊仲有一層嘅，佢唔驚，佢唔驚入邊仲有一層咁話咯。咁佢不過唔好話俾個客聽。係，我驚，我哋聽下，我已經驚嘅客聽。咁但係後尾咧，個客係即係呢個係佢自己嘅飛機啊嘛。咁佢 landing 一定會走上嚟，即係可以走前面㗎嘛。喺前面一定會經過 copy 嘅飛機師。嗰個工作室啦，咁就同佢哋講聲唔該晒。咁佢就見到點解個玻璃窗爛晒？其實應該好爛喎，咁樣一望到，即係唔係裂少少，即係好爛碎咁樣咯。係啊，不過嗰時已經 landing 啦嘛 ，landing 咗得啦 ，landing 咗。我想問嗰個玻璃由你發現去到 landing，其實佢有冇再擴散咗？又冇喎。OK，因為已經碎晒。係好碎，我唔知係入邊嗰塊碎定出邊碎到盡啦，碎到盡，都幾驚喎！而家聽見如果我就算搭普通我啲民航，哇！我嗰個窗口位有一個裂痕，我都即刻已經應該要舉手啦。但係其實如果飛緊都冇乜嘢可以做，有嘅我會去問佢有冇大力膠布咯。點都要黐一黐，點解嗰陣時唔諗黐一黐咧？你哋又冇得黐㗎啦，係咩？點樣出去黐啊？出邊嚟嘅係喎，係 sorry，又係你咯，你唔知喺邊個門行出去咯？咁都講一講民航㗎啦，即係我哋搭人民好多市民搭緊民航，佢試過有一次好犀利啊！後邊有幾個空姐，因為就嚟落機，咁就要close duty free 就點數，咁就個卡門就開咗啦。咁點知突然之間有個 turbulence，個空姐係由彈起咗啊，然之後跌翻落嚟咧，會暈嘅喎。佢嗰個卡咁樣戒咗上去，跟住咧佢隻眼係啊，隻眼係閂唔到咯，係啊。另外一個空姐好中意打麻雀㗎，隻手指屈親咯。同一班機同一件事講緊，同後邊4個空姐都受傷咯。咁好勁啊嗰個！咁佢你知佢中意打麻雀嗰陣就打唔到啦。而家打唔到麻雀，佢就唔係有電動麻雀台嘅。佢之後都冇做啦，做唔到，隻手指公活動唔到啦。咁要賠㗎咯，即係有保險賠。要。咁
半邊面嘅空姐咧？隻佢個眼眼生唔到咯，咁生唔到，但係要做手毀術容。咯，係啊，好慘係啊所以真係有陣時啲氣流係估計唔到。係其實最危險嘅機場嗰陣時係話芝加哥咯，因為哦係啊芝加哥好大風嘅，咁咧佢直情係吹喐部機。要啲人考試係用芝加哥嘅機場考試，哦但係好耐之前咧，亞洲嗰啲航空公司就會用香港嘅機場考試咯，舊機場九龍係咩？嗰邊有好大風㗎？定係好窄好細啊？係啊，係但係你知唔知以前飛紅白航空公司好好玩嘅，即係啊咧 landing 親咧，啲日本小姐就話啊，影相明唔明？其實真係好靚嘅，係啊，幾好笑，成班夾妹喺度。係啊係啊哇！啲客好中意喎，啲男人啊。係喺香港咧，啲男人客中意睇 magazine 嗰陣時，飛機冇咁多電影啊，睇哦，係 magazine。啊係啊。啲日本客咧好中意咁樣睇，然之後，咦？咩衝咩吉先裙底？係啊，佢以為咁樣可以裝到咯。點啊？3D magazine 咩？好笑喂呀！啲女人真係好鬼長氣㗎，未講完啊！條片太長啦，剪開佢啊！留意下集啦。